大家好，我係陳宇軒。今日我哋玩 Million Playground，所以我哋開始入去個遊戲啦。我哋玩呢一個之後，我哋開始啊。首先呢一個係我玩過呢個遊戲幾次嘅，但我冇錄影嘅啫，所以開始啦。但首先我想咁樣做，呢個麥我點樣處理呢？可以夾咗，可以咁啊，係咪啊？可以咁啊，應該。但係等一陣我做唔到咁，要諗個方法點樣做呢個咪。唔好理先，陣間整，所以咁樣嘅，要啊，我放棄啦，陣間。OK，咁樣得唔得啊？喂，各位聽唔聽到啊？我唔知啊。之後我哋要去攞呢一啲槍去射呢一個，之後又攞多一個人，叫做呢一個，之後我唔知道做啲乜嘢，我唔想。我唔要買一個船喺嗰度，唔係呢個叻波嘅。睇下可唔可以整到一個 hydraulic press 喺呢度，但係我知道我應該可以有。OK，首先我要喺呢一度去攞一個燈嘅，我暫停個，Oh my God，整壞咗添，咁樣，咁樣就咁樣，應該係，唔係仲要做咁樣，整佢平啲，就咁樣，之後冰佢，之後咁樣我唔知啦。點樣做咧？可以咁樣，仲有嘢可以咁。應該冇喎。我淨係攞呢啲嘢。我要做好多嘢。我唔記得咗 slow motion 咗，所以我咁樣唔好我又要做咗。如果我可以 copy and paste 就好好啦。但係嗰個人係唔想我可以咁，所以我喺下面就咁樣做。OK，再咁樣，咁樣，擺一個人喺度。OK，好似個 testing 呢一啲嘢做唔到，所以我就要再做個啦。我哋唔使理。咁
樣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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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樣同埋咁樣，之後咁樣冰佢哋。有講到添。OK，之後咁樣 Last Day on Earth Survival，然後唔 download 佢。之後我哋咁樣得嘅，睇一個咁想殺咗佢隻腳。佢爆咗啊！佢頭先，所以我要去清潔下一陣，俾一啲水。好似清潔唔到裏邊啦，但係我哋唔理，陣間都會咁樣打，所以咁樣之後同時間兩邊咁樣，之後咁樣 ，OK， 咁樣之後冰佢嘅油，之後咁樣，睇下會唔會壓扁到呢個人咯？我唔該，睇睇。發生咗啲乜事啊？究竟？好似有少少滑，睇下發生緊啲乜事啊！好似有少少懷疑緊，所以我睇下裏邊發生緊啲乜事。我偷走咗裏邊嚿嘢，因為冇嘢發生緊。OK，變翻嚟，即係嚿嘢都發生咗。OK，咁我哋喺度要直爆個頭啦，我哋。OK，呢一嚿嘢壞咗，所以我哋去整一個嘢，咁樣，咁樣，咁樣。咁樣做緊就點冰佢呢一個身體，之後就咁樣之後壓扁唔到佢嘅，通我哋要點樣呢咁？哦，仲有一個方法啊，要咁樣冰。要 delete 呢個咁樣冰，之後試下啦而家。哦，係啊，咁樣做到啊。哦，收咗個先嘅。之後而家去冰佢啦。咁樣就可以攞到全部人嘅頭啦。咁我暫停。都呢個遊戲係咁俾我一個呃嘅。
同埋呢一位陳富強，我個朋友可唔可以每次打俾我？好係咁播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，有少少煩，少少嘅啫，但係之後擺佢好似咁樣，就咁樣，可能有少少高咗多一啲，咁樣好似係咁好啦。哦。哦，其實呢一扎嘢做唔到嘅喺下邊原來，因為你發現咗。但係首先要控制晒呢三嚿嘢，就shit 爆晒。好，你可以再整多一次，等一陣我就可以完成咗啦。咁樣，仲有可以咁樣嚟整爆個頭嘅，就咁樣，講錯咗，就咁樣呢三嚿嘢就可以唔冰，翻佢入去呢一個嘢上一啲，就係啊，咁樣就完成啦。但係等一陣我控制晒呢三嚿嘢，就擺佢入去，咁樣之後我就可以會下，少少太長，俾翻入去。所以我點樣整翻佢好似頭先咁啊？頭先咁樣做得好好啊！我哋發生咗啲乜事啊？我又整壞咗添。點？我好似整爛咗佢條頸嘅，但係我哋唔使理。總之我要佢個頭。所以我就係要喺度咁樣。shit！多一嚿。好麻煩啊！好似我哋又要整爆佢啦！OK，之後然你唔使理咁樣發生咗啲乜嘢事？
頭先發生咗意外，發生大意外，發生咗會殺人嘅意外。開始咗，等下先。哦，跳走咯，等入去嘅話，你啦，整到一個新嘅人喺度啦。我而家應該點？哦，呢個舊嘢調轉咗啦。哦，我哋可以調轉翻㗎，係咪啊？係㗎，可以翻佢。咁樣之後又咁樣，之後呢個轉。佢好似死緊，佢條腰爛咗。我就殺下佢，咁就爆咗啦佢。然之後好似嚇整爛到機械人。哦，機械人已經死咗，因為但係我哋唔使理，我哋要咁樣，就咁樣，之後我哋就好似又壞咗。我哋唔使理，收翻入去。之後佢就係死緊嘅嘢，你哋整到我好嬲，所以我就整爆你。OK，咁我睇下可唔可以整先，整爛木嘅一樣嘢。因為如果整爛唔到，我會嬲死人。辛苦，咁我整木嘅嘢。呢張表好似收翻入去，呢一個收翻入去，之後呢個嘢咁樣做唔到，就成做呢一個嘢。OK，收翻啦，然後咁樣，OK，咁樣就可以睇下你睇到。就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整爛到一個雪人啊咁。OK，睇下整唔整爛到呢一個怪獸物啊！呢一個我哋嗰炸彈，第一個就係 grenade 引爆，就係啦。咁樣冇爛喎呢一個 C4，爛唔爛到？整爛唔到，但係熱死人啦！而家會之後 push grenade 睇下佢有到佢。3、2、1，你跳走唔到佢。哇！我放棄，我用一個鳥叫一幫手，好似死晒啦啲嘢。咩我唔理啊，睇個廣告。大家再見。如果你哋想睇多啲一個嘢，我哋就要有10個唔係我哋呢個就俾我10個 like 啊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。拜拜。